香君，你嘅事已經辦完啦，你打算點？你呢？我仲有邊度好去？我喺少林寺已經住咗3年，我唔想再離開聽濤軒。我都打算長伴我佛，唔想再離開父身。你想出家？我曾經有咁諗過，不過我而家先知道，師父講得好啱，凡心未淨係唔可以入空門。你仲年輕，有好多好日子過。雲大哥，我仲有好日子過。一定有。你肯唔肯同我分享以後嘅日子？香君，我已經睇透咗世俗塵事，我唔想再受你師承嘅牽掛。雲大哥，我知，我一直都背唔起你。雖然我喺苦修咁3年，但係我嘅心早已經唔喺裏面。你錯啦！咁多年嚟，我一直當你係我自己妹妹一樣看待，我始終都係冇。你係話你始終冇愛過我？喺我一生中，我只係愛過2個女人，一個係我師妹論語，另外一個係我嘅親妹獨孤鳳。但係佢哋2個已經死咗。佢哋雖然死咗，但係我心仲未死。雲大哥，何必咁？我知道你重情，但係我只係要求一心咁陪伴你，報答你對我恩情。你答應我要求。我唔需要人陪，你走啦，我唔會再落山。真係咁絕情？我唔係絕情，我只係唔想斷送你一生，咁樣會拖累你。你走啦。